佢嘅名叫做黃雅發。呢個黃雅發好大隻，而且乜嘢都親力親為。佢中意同班老友一齊嘆茶，佢哋仲俾咗佢一個名添。喂，大笨象，死嘢喎！大笨象，寶寶潤，佢好中意跑步，又真係唔識攰嘅喎。我記得有一次佢嬲到差啲同人哋打交。佢發起火上嚟，就真係冇人可以阻止到佢。講到食嘢咯，仲更加冇人可以阻止到佢。好少人見過佢呢一面。呢個就係我印象中最深刻嘅大笨象，大隻細心。老豆，出院我哋要食靚嘢咯。誒，頭髮幾時剪㗎？我都用人等你帶我幾唔好剪啊！幾靚仔喎！嗰個人稱大笨象嘅男人，而家老咗，仲病咗。但係喺我心目中，老豆永遠都係大隻同埋細心嘅。而家係時候輪到我照顧佢。